大家好啊！嚟到呢個蓄勢備忘嘅時間咁啊，今次賽事翻跑馬地啊9場私家3嘅賽道嘅。咁啊，私家3其實近期嚟講啊嘛，都幾偏向一啲咧走內側㗎嘛，尤其是跑短途啊。咁啊，檔位嗰方面咧都幾大嘅影響嘅。咁啊，跑法就反而冇乜特別嘅，都係睇翻我正常嘅步速啊，定係一啲慢步速咁樣嘅啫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嚟講咧，嗰個速實能量評估相差值咧，因為少咗賽道偏差嘅關係咧，咁啊希望可以能夠咧較大嘅引證啊。因為成晚嚟講咧，去到正4、正3嗰啲水平嘅馬咧就唔算好多嘅，咁啊，但係個馬房今次會團重兵喎，就係方嘉柏。咁啊，一出呢個速實能量嘅時候咧，我再望一望，喂，幾多都係去到一個正數，甚至乎係排名第一嘅喎，咁大家都可以咧留意下嘅。咁啊，今日揀幾隻全部都係佢嘅馬房㗎。先講下啦，呢個第4場賽事咧，4班1100米啊，咁啊主角咧就會呢隻寶然得得。其實你話佢今季跑唔跑翻出佢以往最全盛嘅水準，就一定唔得㗎啦。咁但係咧減到咁多分咧，點都係有反彈嘅時候啦。正如好似前一次咁樣。咁啊呢個路程1100米過往都 OK 嘅，咁但係可惜遇着一個咧，就頭3段都好慢嘅步速啊。咁啊結果咧，即使追翻上嚟個勢強都好咧，冇用啦。咁啊只係能夠追過第6嘅啫。不過已經係成組馬入面喺後追馬嚟講咧，追得最好嘅一隻。所以即係嗰場賽事嗰個速實能量咧，俾到92分嘅。咁啊，甚至乎季內咧另一次跑1100都曾經試過92分啦，即係話俾你知佢跑馬地1100嘅基本能力咧係絕對唔差㗎。今場賽事咧有4隻馬係嗰個評估相差值係正數嘅，包括佢啦、密送咧都係正2，咁但係密送就係叫做傷後復出啦，因為之前心律不正常啦，咁所以佢就好似比較可靠啲，咁我就會揀咗佢先嘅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去到一場比較短啲嘅賽事啦喎，就係呢隻好好戀愛。其實睇翻呢隻好好戀愛咧，季內啊，咪贏嗰場固然相當精彩啦。當日亦都係呢一個馬房咧好好成績嘅一晚嚟嘅。咁啊跑咗跑馬地1000米3次㗎啦。咁啊第一次跑已經99分啦。咁啊跟住再出嚟93分速實能量。而上一次贏馬咧，咁啊過咗隻手到齊來，雖然表面上好似唔係贏太多，咁但係姿態咧都尚算輕鬆嘅。所以賽後一評落去咧，哇102分嘅速實能量啊！咁如果你話成組馬嚟計，近呢1年喺呢個路程上邊能夠做到超過100分嘅咧，雖然都有2、3隻咁，但係有啲其實個表現最近都好差，譬如紅日社啊、狀元及第啊嗰啲。咁所以如果你話照計個鋭氣同埋佢仲有一個升幅咧，咁我自己都相信呢好好戀愛咧喺度再贏咧係唔算太難㗎。而今次嘅評估嘅速實能量咧可以做到103分嘅。如果你話計加咗磅嘅情況之下，都仲可以比上次高嘅評估咧，咁我自己都相信咧佢個能力咧係有相當喺度嘅。咁啊正3好合理啊，因為呢場馬得2隻馬係正數嘅啫，除咗佢之外咧就係燭光晚餐嘅正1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論及呢一個咧步速形勢嗰個計算咧，呢個好好戀愛真係會着數嘅。咁啊至於上將備忘咧，都係不脫佢呢個馬房喎，就係尾場賽事啊。雙影紅啊，咁啊上一次頭嗰2段好快嘅，雖然話落山嗰段係叫慢翻少少，咁但係咧你見到沿途攞位見到係幾人安咧，哇好積極啊，轉彎就撞人哋出去啊，咁啊都要盡快你就走出嚟嘅。咁啊諗住呢度都差唔多到㗎啦，咁但係可惜因為前2段真係實在太快嘅關係咧，結果就俾黃雀在後一定掂咧，睇住佢嚟食喎，咁但係佢本身咧都已經咧就勝券在握㗎啦，諗住咁，但係少少運氣嘅問題啦。咁今次呢一場賽事咧，雖然都繼續有老班精神喺度啦，但係感覺唔到個步速你會上次咁快啊，因為老班精神上次太快咧，今次可能會撳翻慢少少，但係有冇馬去燒佢咧，亦都唔似有太多嘅。咁啊，按理嚟計咧，都係一隻咧能夠保中嘅對象嚟嘅。重複嗰次，今次嘅提供速勢能量，留意下4場2嘅寶然得得啦，同埋6場3嘅好好戀愛。至於上將備忘就9場5嘅雙影紅啊。咁啊，完整版嘅速勢能量啦、速勢走位圖加埋上將備忘咧，記住留意翻馬會官方網站。